嗨，大家好，我係黃嘉南。今日係我哋嘅特別嘅廣東話教學環節。今日教下大家點樣前印企得更穩。咁樣我哋畫更斜嘅波嘅時候呢，咁可以畫得更穩啦。點樣呢？記得我哋前印嘅時候呢，我哋個胯、我哋腰呢個地方呢，大家從側邊睇得特別清楚，一定要喺個前印正上邊嘅。我哋點可以做得到呢點呢？好簡單，記得我哋前印呢個推波落葉飄嘅呢個基本功咧係好重要、好重要嘅。點解呢？到最後你畫得好高手嘅時候呢，其實畫得順唔順、進步快唔快，同呢個有直接關係。咁樣呢，我哋喺側邊睇到啊，點企呢？如果大家企到成日會趴低、嘅話呢，點樣改呢？嗱，想象下偷咗人哋100蚊，攞過嚟收喺後邊，收埋佢，咁樣唔叫收埋佢，咁樣人哋睇得到喎。收埋佢喺 pat pat 後邊，好啦，依家收埋佢，人哋睇唔到啦。依家試下兩個膝頭哥順住個固定器個角度打開佢，向下跪到你跪唔到落去為止。依家呢，好啦 pat pat 呢邊可以放鬆啦。大家睇到咁樣呢，我就啱啱好企喺呢上邊，同埋如果我哋個腳踝嗰度腳踝嗰邊，如果係咁樣嘅喺度掂腳尖嘅話呢，我哋係企唔穩噶。跳芭蕾舞咁，梗係企唔穩啦，係咪先？嗱，所以呢，腳踝係要放鬆噶，腳踝係要放鬆噶。情況下，按住我頭先咁做練習，咁你要自然揾到話我哋個腰呢一嚿肌肉放喺個胯上面，或放喺個板嘅前印上面嘅呢個感覺。有呢個感覺之後，你會發覺滑雪其實係唔用力㗎。當我哋開始基本上滑到中級度左右咧，都係唔係好用力嘅啫，甚至高級度。係啦，當我哋可以企喺度唔用力嘅時候，我哋發力先有用噶嘛。同埋啊，大家可以自己檢查一下，跳起身，企翻低。如果我哋掂住腳尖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咁啊，好難企得穩噶。O 唔 OK 啊？跳一跳，企得穩；跳一跳，企得穩。好，我哋而家行啊，跟住攝像機跟住我哋行。我哋滑嘅時候都要繼續保持呢種 feel 喎。記得我哋而家後印唔好理，淨係你前印。睇到嘛？大家可能睇得唔係好清楚。keep 住喺呢邊 ，keep 住喺呢邊 ，keep 住喺呢邊，唔好太近睇唔到啦。係啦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喺呢邊，我呢個胯，我呢個腰部係咁啱放喺個前印上邊，而且我個腳踝係放鬆㗎。一用力嘅話就變成咁啦，就企唔穩㗎啦，好容易就趴低㗎啦。OK 嘛？好，我哋再做兩個示範睇下。再斜嘅地方都係一樣嘅啫，大家睇到我其實係完全唔用力嘅。依家只要我哋個腰呢一嚿肌肉有放啱位置，我哋自然呢，我哋嘅身體重量就會壓咗落去對鞋嘅嗰個鞋脷嗰度，就是鞋舌嗰個地方，自然咁壓落去。咁樣我哋可以做到好瀟灑、好唔用力、好輕鬆嘅一個滑行啦。呢度係一個難度嚟嘅。頭先落嚟最大嘅波度呢係有25度左右。大家都睇到，其實我都唔用力嘅。所以呢，大家翻去繼續練 ，OK 嘛？前印呢個基本功直接影響我哋以後嘅所有嘢嘅一個進步嘅速度㗎。OK 嘛？唔好忽視呢個點啊！下次見。大家有啲咩想用廣東話聽我教嘅呢？留言講俾我聽啦。OK 嘛？拜拜。